玩別墅點能夠少得一個全新裝修別墅呢？今日呢套陽光嘅聯排 T 型129方嘅，總建面係129方，但係佢使用達到86方嘅。我哋成個60方嘅後花園，方方正正，種上自己中意嘅花花草草，享受詩意人生。我哋呢間呢大廳係個中空嘅，非常之有別墅嘅味道，同埋有別墅嘅氣派嘅。同埋大廳嘅開間已經去到5米噶啦，非常之闊。我哋呢個餐廳已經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咁咧呢度咧餐廳、飯廳同喺一齊嘅。咁我哋1樓咧仲安排我哋一個長者房嘅，咁方便咧我哋老人家跟住生活啦。咁咧出邊就係我哋嘅前花園啦，15個方嘅。喺2樓睇住成個中空，非常之舒服嘅。咁2樓咧都係安排咗2間房嘅。咁我哋2個房間咧都可以擺到孖床，仲安排咗衣櫃俾我哋啦。咁咧入邊嘅空間咧都係光線好好嘅。咁洗手間係個乾濕分開。3樓有我哋20個平方嘅大露台啦，方便我哋平時洗衣晾衫嘅。咁入邊就我哋個主人套間，非常之大。咁我哋呢間別墅咧，位於就係振華路呢個地段嘅中心啦。咁周邊嘅生活配套咧都係非常之完善嘅。咁佢係129方，已經做到係4房3衛嘅空間嘅。咁咧有我哋中空嘅大廳，全新裝修好嘅。咁目前咧佢係200零萬就 OK 噶啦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，咁你就可以聯繫君仔過嚟睇翻嘅。